好啦，咁之後第33題啦，佢就有個咁樣嘅嘢啦，OK，就第一句先，佢話 exhibit 個 enantiomer，即係佢可以展現到呢個對應異構，咁啱唔啱呢？即係有冇 chiral center 呢？咁一望就知係有啦，仲唔係呢度？OK，呢個 carbon 絕對係4隻腳都唔同啦，咁即係1號呢係正確嘅。好啦，之後第二句就有 cis trans，咁有冇先？其實就冇噶啦。呢個 C 多邦呢，個 C 係駁 HH 嘅，而呢度呢又係 CH3，咁即係其實佢兩個即係嗰個 carbon 嘅兩隻腳都係相同，咁邊度有 cis trans？所以2號呢係錯誤的。3號啦，就可以 react with dichromy，咁有冇先？其實就唔得嘅，因為即使有個 OH group，但其實佢係一個 tertiary alcohol 嚟嘅。OK，呢個係一個 tertiary 3度嘅 alcohol，就冇得咗 oxidize 噶啦，所以3號有錯。咁1 only 就係 A for apple。